嗱，呢次英格蘭對阿根廷咧，有多少家仇國恨嘅味道？好多人話傳媒就話：哇！阿根廷一出嚟碌大隻眼啊，打上去好似打仗咁樣。咁我好記得嘅。嗱，其實咧，大家可能你後生未出世，1982年就係我醫科畢業嗰年。嗱，嗰個或者講下歷史咧，就係福克蘭島就好近阿根廷一個島嚟嘅，就係英國嘅殖民地嚟嘅。咁啊，到咁上下殖民地慢慢即係慢慢冇啦。咁啊，阿根廷話係我㗎啦呢度。咁點知嗰時鐵娘子啊，戴卓爾夫人做首相唔得，佢同阿列根好 friend 嘅，美國佬又唔出聲，我俾啲資料你。所以而家你而家贏咗攞福克蘭出嚟㗎。係唔怪得知即係足總都話英格蘭嘅球證就唔好即係去到執行呢一個任何阿根廷嘅球賽啦，即係都真係關呢啲歷史事喎。有時有啲事，就算你好冷靜、好公道，但係潛意識都有啲即係唔妥㗎嘛。咁所以嗱，呢亦都帶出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精神科或者心理學嘅鼻祖啊，弗洛伊德 Freud， 佢一個好著名嘅理論，就係人一個叫做本能嘅理論啦，就係話 instinct。佢話人咧點解生存咧？有一個叫 psychic energy， 就叫精神動力。咁呢個精神動力喺邊度嚟嘅咧？就兩個大嘅原動力，一個咧就叫生嘅原慾啊，叫 libido； 一個叫死嘅原慾啊，叫 morbido 或者叫 thanatos。即係呢個生生死死咧就互相去平衡嘅。當你生嘅時候咧，你就會做一啲即係生育啊、建設啊，或者做啲好事啊咁樣。死嘅原慾咧就話我要征服，我要毀壞，我要打贏你或者殺你。咁所以我睇到人類歷史啊 ，Freud 點解做到我哋全人類咁耐啊200個人嘅偉人咧？其實佢諗啲嘢，你睇我歷史係嘅喎，即係國泰民安冇事，跟住冇咗打仗啦，死好多人嘅。我哋而家都係㗎，打緊嘅仲係。咁咧佢覺得呢兩樣嘢咧都係即係喺我哋人嘅行為裏邊咧，少就係個人嘅行為啦，大嘅成個國家行為啦。咁就話和平打仗咧，成日都即係轉換嘅其實。咁佢有一句好好就講話，喂，我哋如果將一啲生死嘅原慾，尤其是死嘅原慾，我哋唔好殺人咧，我哋唔好征服咧，唔好破壞。不如比賽啊，打波啊！係嘛？打波唔死得㗎，最多喺場我成日講喺場係生生死死，一出完咗就攬心攬頭攬頸啦。球場事就球場了。咁變咗咧就呢個叫做升華作用，就將我哋啲咁嘅原慾啊，所謂我哋嘅慾念去即係升華咗，我哋又唔會做一啲即係毀壞社會嘅嘢啦。咁變咗其實好嘅。咁變咗嗱，好簡單啫嘛！呢場波你睇到就真係好多升華呢啲嘢啦。佢就唔係打仗啦，而家冇仗打啦。成日我講笑我話最衰伊朗出唔到線。